可能係個兄弟係啦，張偉安。如果唔係冇嘢抌喎，你睇今次喊喎，啱啊，係啊，祈禱喎，調翻轉頭係咪咧？咦？係咪畫圈啊上啊又？唔係喎，頭先安慰咗佢㗎啦。係啦，真係。家頭都話，可能佢而家喺度諗究竟做咩好咧㗎？係啦，每年都有啲出位嘢嘅，咁今年諗緊喺度做咩好咧？佢政治嘅時候一樣有機聽過，係嘛？一樣係記得㗎，啊，你一樣會記得佢㗎，係一樣記得佢。咁出年咪又會講佢喺葡京灣唔知做咩，又唔知做乜㗎啦。阿張偉安都係啊，佢都好激氣㗎啦，肯定就。你雖然話雖敗猶榮啫，但係始終係企唔到凳仔啊嘛，係咪先？係啊，第三嘞喎。嗱，咁就係我哋好明冇計㗎啦，獨力難支啊。係啊，呢個自己都事實係。係啦，你嗱呢啲職業車手，正所謂啊，職業車手同你呢啲話喺東南亞鬥嘅，啊呢個係啦，呢個。啊，得啦，阿媽唔會鬧你㗎啦，得啦得。佢可能話翻俾個工作人員聽，唔緊要，我扮嘢㗎咋，我係搏啤呢個，你放心，係搏真係搏影相。係啦，咁咪可以上鏡耐啲啦，搏影相。係啦，啊又好嘢喎，真係。係啦，嗱人哋以為啊咁都俾佢諗到真係，好似個身體不適咁，你睇佢好似。係啦，板啊。不過肯定好唔開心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場咧就係我哋講一講個名次啦，始終就係啊，好啦，睇起步呢一下咧，究竟嗰3個日本車手能否係擺脱呢個張偉安咧？因為張偉安呢個熟路啊。係啦，冇錯。一起步，真係啦，見到小失喐快啊！一起步進入咗第一個彎嘅時候咧，就似乎就係2號車嘅小失喐咧彈出咗先話。係啦。哇！以往咧起步唔會咁少車嘅，今年真係。哇！但係咧，我哋見得到咧，我哋見過呢個東方灣啦。係啦。哇！張偉安亦都係咧同呢個加藤直樹大家鬥搶啦。咁睇下，哇！但係好明顯咧就小失喐，好似咧就係就帶出咗少少。入葡京灣先啊！咦？張偉安上咗第2加藤直樹暫時喺第3位㗎。係啦。一上咗去咧，首先就係小失喐咧，就係領先大先啊。係啦。咁跟住張偉安啦。係啦，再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加藤直樹。哎呀，有個車跣低咗。嶺南灣之前啊。嶺南灣之前。哦，車咧，車同人都分開。咁我哋一陣間睇下有冇27號車就知道啦。哇！呢個位前邊而家好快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得到咧，就係呢個張偉安咧，已經係就過咗呢個小失喐添啊，好厲害啊！咁啊，小失喐咧就而家咧就跌咗落去呢個咧就係第3啊！哎呀，咁啊，張偉安好計，一上嚟就已經掹開嘢喎，掹開咗好多添啊！佢熟路真係着數好多，我哋嚇。咁啊，帶頭嘅車係呢個7號車嘅張偉安。咁向呢個水塘北角嗰度啦，就好快翻到嚟呢度啊！好快翻到嚟呢個起步點嗰度。第一個圈就張偉安啦，大家熟悉㗎啦，呢個幾屆盟主。咁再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咧係中木亮輔啊，再跟住落嚟咧先係呢一個咧係小失喐同埋加藤直樹。哇！但係呢個日本車手過咗張偉安啦，中木亮輔哇厲害啊！哇！所以話咧呢3個日本車手咧真係不容忽視啊！哇！你睇而家咧就變咗中木咧就搶咗出嚟，哇！張偉安同佢鬥練啊！外爛咗同佢練過。係啦。睇下葡京灣邊個帶頭先啦？哦，都係42號車，中木先啊，中木領頭。咁跟住先到呢個張偉安嘅，咁跟住上呢個松山上路。嚟一咪咧。好啦，落到快橋灣啦。我哋真係保持住呢個距離啊嘛，暫時嘅跑道上面咧越嚟越少車咁滯，你簡直已經望到係好似已經跑咗成10個圈咁樣，因為好少車。係啦，咁啊，澳門嘅車手咧，阿梁玉彩啊，暫時喺呢個第5位啊，鏡頭我哋未見得到佢。好啦，睇翻啦，哇，張偉安又過翻喎，真係我都話咧，呢場賽事咧係好好睇啊，係啊，互相執位㗎。似乎喺直路嘅方向同埋喺松山上路啲灣仔嗰度咧，就各有所長啊！哇，好快啊，又翻嚟啦！3個日本車手
圍攻一個香港車手，係啦。咁暫時嚟講咧，都係仲係見到張偉安，但係覺得我哋睇到好似小七旭又翻，哇！小七旭亦都係咧發力係上咗嚟，小七旭啊又搶翻啦，唉，好厲害啊！啊，呢場賽事啲日本車手咧係咪真係保留實？哇！你睇而家呢個加藤直樹咧，亦都拍埋去同呢個張偉安同埋呢個中木亮輔嗰度。哇！好惡鬥喎，張偉安啊！係咯。3個日本車手夾住，又幾得意。係啦，嗱，又執嘅車全部都係3個唔同車隊。係啦，4個車手分別來自3支車隊啊，有輕騎車隊啦，有終身車隊啦，有呢個銀鋼車隊啦嚇。哦，而家暫時呢個小西優領先啦。咦？哇！真係好貼喎，好似高手過招啊！呢啲國際車手咁啊，我覺得。但係我哋睇到呢個大熱門加藤直樹咧，就成日都穩守住嗰個第4位。我諗係一個戰術。係啦，我諗佢係。哦，時間上咗啊！係啦，12個圈，而家只不過進入第3個圈啫。咁其實澳門玩電單車，玩呢條跑道好好玩嚇。係啊，左插花右插花，因為佢彎路多嚇。但係又好危險喎。又好危險係，所以好多車手咧，尤其是攞咗名次都唔敢再嚟嘅。趁好啊收啊！趁好啊收真係。嗱，啱啱先過咗呢個摩羅園灣咧，我哋今年就特別可以睇下啦，因為就啱先教隊之前就整過嚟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揸車經過嘅時候，都會覺得稍為咬手咗少少㗎。咁但係唔係喎，啲車嘅時間做出嚟好似仲快過以前快咗。我諗啲車嘅馬力大咗，同埋啲技術高咗應該。嗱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見到咧就係即係話除咗我哋捕捉住呢個頭嗰4部車係啦，4部車之外咧，其實嚟講咧就係得翻咧賽道上得翻10部叫做10部車嘅啫。10部車左右係真係。哇！咦？張偉安咧喺落呢個又贏翻佢啊！係漁翁街之前咧，佢又爬翻啦，咁啊變咗張偉安咧又係攞翻個第一。小七旭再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42號啊，呢個中木亮輔啊，然之後咧就係1號車咧呢個加藤直樹咁樣噶，呢4部車。咁啊睇下今度哇！小七旭一喺真係喎，阿啤利啊，真係大直路啦，康打佢馬力係係啦，話見到即係個枕力係好啲，我覺得佢啊。但係而家呢個中木咧，亦都係抽出嚟同佢大家咧睇下。大家睇下呢個線，咦咁睇嚟咧中木。喂，但係如果真係好似我哋所講咧，都係唔抵嘅喎。係啦，隻手咧點解咧？我呢個終點係已經喺直路度過終點啊嘛。係啦，係嘛？哇！咁啊加藤直樹咧就上咗嚟第3，張偉安第4。咁張偉安咧稍為咧就留一留啦。我睇佢個樣啦，留一留，即係大家嘅距離。呢度又執個位㗎啦。係啦，又執咗。係啦，又中木咧又帶頭啦。帶頭啦。中木亮輔帶頭。咁啊，小七旭第2，張偉安第3，咁啊，加藤直樹啊，始終啊都係喺呢個第4位。佢哋真係好叻，我覺得佢哋過頭嚇，全部喺啲 S 彎度過，好夠膽佢哋真係。嚇，42號頭先都係喺嗰啲彎度過。咁因為咧呢個中木嘅話，因為時人都執位，哎呀呢個張偉安又過翻啦，內難過佢好嘢真係。張偉安咧，松山上路會比較熟啲啊，係啊，多啊，佢熟路真係熟路。同埋睇翻而家頭車所做嘅時間，係啊，冇錯。即係好啦，哇！但係一到呢條直路咧，又見到咧呢個咧，多蒲景灣之前啊，俾人追翻。係啦，喺大直路之後，係啦。咁但係照睇嚟講咧，張偉安啊佢